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我叫你 Siti 好冇啊？係啊。你今年幾多歲？43歲。43歲，結咗婚未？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？有啊，2個小朋友。佢幾多歲啊？19歲，仲有10歲。19歲同埋10歲。係啊。你喺香港做咗幾耐啊？喺香港係2年。2年，但係你之前係咪2019年喺元朗嗰度做過啊？係啊。做咗2年。係啊。咁就完咗約之後就撥啦，翻咗去印尼係咪？喺羅哈斯伯。乜嘢啊？我而家係做嘢喺羅哈斯伯冇波蘭。羅哈斯伯。我知，你第一份工嚟香港嗰時喺元朗嗰度做啊嘛。係啊。係咯。做到2021年之後就翻咗屋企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翻咗去印尼。係啊。2024年再嚟香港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喺寶林而家。係啊。照顧咩人啊？係照顧 BB。照顧 BB，你嚟嗰陣時 BB 出咗世未啊？係啊。出咗世未啊？出咗世啊。出咗世，咁而家 BB 2歲噶咯喎。係啊，2歲。屋企有幾多人啊？6個人。6個人。係啊。公公婆婆。公公婆婆、先生弟弟，細佬。個細佬幾多歲啊？細佬？幾多歲啊？唔知啊我。你大人嚟嘅？係啊。哦，即係大人嚟㗎啦，唔係 BB 嚟㗎啦。係啊。即係就5個大人1個小朋友，個小朋友就你嚟嗰陣時幫手照顧 BB 嘅。係啊。而家就2歲啦。係啊。哦，咁你平時有冇買餸煮飯啊？買餸煮飯啊。買咩餸啊？買豬肉買菜。買豬肉買菜，你食唔食豬肉啊？我唔食豬肉。咁你會唔會整豬肉㗎？你會煮豬肉嘅，你怕唔怕狗啊？係驚啊狗。你驚狗嘅？係啊。咁你而家買餸煮飯係自己一個人去嘅？係啊。咁阿公公就喺屋企睇住個 BB，你就落去買餸煮飯，跟住咧就要清潔屋企係咪啊？好啊。好啊。